15條咧就有一條反應啦，咁完全咧係唔知做緊咩反應嘅。不過咧佢一定係 redox reaction 啦，因為我哋見到咧 free elements 喎，即係呢個高啦，係咪 free elements 一定有 change in oxidation number 嘅。咁anyways 啦，而家咧我哋揾翻 x、y 同埋 z 出嚟啦。咁當然咧你可以慢慢 plug in 啲數字落去咧試下嘅。咁但係我最快睇得到咧就係見得到，而家咧左右兩邊得咧呢一 part 咧係有 h 嘅。係咪？咁total 咧就會有咧12個 H from 呢個6個 oxygen 啦。咁所以咧理論上咧呢度 H 嘅數量咧都要加起嚟咧都係12嘅。咁而你見到呢度 OH 啦係咪2啦係咪？再乘翻3，即係呢度咧已經有6個 H 噶啦。咁所以咧 X 咧應該要係6湊夠咧6加6 12個 H。就等於翻右邊12個 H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先解決咗咧。其實咧而家 X 咧應該咧係要6先啱嘅。再落去咧就有仲有2個 unknown 喎 ，Y 同埋 Z 我哋未解決嘅。咁咧好啦，我哋就可以 set 下啲 equation，因為你而家咧再 balance 咧，除咗 H 可以 balance 之外咧，我哋諗埋個 chlorine 啦。嗱呢度咧有3乘以4 12個 Cl。呢度咧有 Z 個 Cl， 咁所以咧我哋 total 咧右邊咧會有12加 Z 個 Cl 嘅。咁左邊咧就會係有6個 Cl 啦，再加翻咧4Y 個 Cl。所以咧你能夠咧 set 到一條式咧係 Y 同埋 Z 咧係有呢個關係嘅。好嘛，咁我哋試下 plug in 啲數字咧，其實咧就應該得。當 y 係2，即係6加4乘2，就會等於咧12加2，左右兩邊咧都係咧14先至對啦。所以答案咧就係 boy。